咁我今日就會訪問嘉欣老師啦。咁喺訪問嘉欣老師之前咧，我就覺得嘉欣老師係一個首先讀文科嘅人，就會可能生活比較無聊啲啦。但係唔知訪問之後對佢印象係點樣呢？Hello， 我是 Alice 啦。咁我之前係冇上過嘉欣老師嘅堂嘅。咁我對嘉欣老師嘅印象就係佢之前係有幫 Y Y 老師做筆記嘅編輯啦，本身做到呢樣嘢已經好犀利。咁但係其實我都好想了解一下，除咗 Y Y 老師以外嘅中文老師嘅教學方式同埋其實上堂嘅情況係點樣？咁其實今日就對呢個中文卷嚟有少少訪問啦。咁好多人都係覺得DSE 呢啲嘢即係一生人考一次就夠咁啊！但係嘉欣老師你係每年都去報考，其實我諗點解你會選擇咁去考咁多次？喺呢幾年裏邊咧，尤其啲學生考試咁驚，我唔知道你哋係都係啱啱考完係嘛？即係你入到考場嘅時候，無論你之前聽幾多話啊，其實咧好多技巧你可以用到啦。咁你入到考場，其實最容易就係腦袋一片空白噶嘛。咁所以經過幾年嘅實驗咧，我就覺得幾容易代入到，因為你喺個考場裏邊，你同佢咧就係考，你就會知道，咦，你收到呢份卷，考試嘅氛圍係點樣影響到你諗嘢啦。同一時間就係你知道乜嘢技巧係最簡單直接，係你唔使諗咁多就直出到。咁我覺得考試咧，學生最需要係呢啲技巧。咁所以我自己透過呢幾年去應考嘅時候，對於我點樣同啲學生教中文嘅技巧啊，各樣都會有啲幫助。卷三啦，一直以嚟都係俾人哋覺得好易攞分。今年係最後一年又取消咗啦，咁剩低卷一、卷二，你會覺得喺未來卷一、卷二係即係同學點樣喺呢兩份卷面突圍而出？我同意咧，卷三係 cut 咗之後勁惋惜啦。你哋係咪都好中意卷三？因為好系統化，好容易攞高分。咁所以嚟緊二四年開始考嘅你哋嗰啲師弟妹咧，我諗第一樣嘢個眼光就係唔能夠只係局限喺同屆嘅隔離位嘅同學仔啦。因為我哋成日都講話香港嘅學生咧，其實閱讀同埋寫作卷實在太差啦。咁所以以前我哋就會話啊，閱讀卷咧，你只要攞到五成或者六成嘅分數，其實都已經有機會五星星。咁但係當 cut 咗一份咁重要嘅卷三啦，或者以前考試我哋會考 oral 啦，都 cut 咗嘅時候咧，目光就要遠大少少，對自己要求高啲。因為最簡單嘅就係你同場較勁嘅咧，唔一定係你隔離位同學，仲有好多係並非以廣東話為母語嘅學生，佢本身講嘢就已經係書面語嘅時候，咁作文啊、閱讀理解佢一定會好過我哋嘅。咁所以呢個第一個係眼光嘅問題啦。咁如果當你調整咗眼光，知道對自己要求高啲嘅時候，你嚟緊只有兩樣嘢係可以重點去做。第一條出路你只係可以勤力，你會問中文老師，中文卷點樣可以考得好啲、高分啲？佢就會同你講話啊，睇多啲書啦。咁如果你本身唔係行呢條路線嘅人咧，咁你就只有第二條路。咁嗰條路你就要掌握而家新制嘅考試模式同埋個趨勢。得翻閱讀卷同埋寫作卷嘅時候，咁究竟個攞分嘅技巧重點喺邊度咧？咁我覺得呢啲係完全可以透過一啲練習可以幫到你。咁我哋嘅專業就係要研究 pass paper 嗰啲 marking 陷阱位係乜嘢。你就算係幾唔好都好啦，中文你只要 keep 住每日做少少，或者你定期一個禮拜一兩日你撥個時間啊，可能每次只係做幾題嘅中文練習。咁我哋掌握到個 pattern 趨勢，佢係咁樣出嘅時候咧，就已經可以有一個好明顯嘅提升。咁頭先講到咧，卷一或者卷二係比較困難嘅先啦。咁不如問咗卷一先啦。咁卷一方面有啲長題目咧，其實好多同學都好難攞高分，可能全香港咧嘅平均分四分題或者六分題都係得個一兩分咁樣啦。咁其實呢啲有冇話啲咩方法可以攞得高分啲咧？如果你問我長題目，尤其係白話文嘅話咧，其實喺咁多年嘅考試表現裏邊咧，佢哋個表現係最參差嘅。咁所以咧，如果我上堂嘅時候會同啲同學仔咧，即係當然第一樣啦，都唔係淨係安撫嘅，都係事實，就係長題目咧，你俾自己要求由一開始唔需要咁高，只要攞到一半嘅分數，而其他同學可能係零分啊、一分啊，你個差異已經慢慢可以拉開咗。咁所以譬如中心思想同嗰啲段子啊、分段嗰啲，其實都係密切相關噶嘛。好坦白講，考評局其實佢出題咧係有難度嘅，即係佢要揾一篇篇章去適合出到咁多條長題目，仲要咧嗰啲中心思想要出埋嘅時候，佢一定係有雕琢過同埋佢有微調過。咁所以佢所有微調嘅位置，我哋有研究過嘅時候，其實全部都可以幫助你掌握嗰個中心思想。咁所以佢透過乜嘢事嚟表達咩情感啊？透過乜嘢嘅例子説明咩道理啊？呢啲咁全部有 pattern 可以攞到嘅咧，掌握到其實就容易啲攞到分數啦。如果我呢一番説話，即係佢啱啱所講嘅嘢，我喺 DSE 之前聽到，我會
覺得更加有感受，是因為我即係考完之後啦，其實比起考之前自己感覺都好唔同。再聽埋間老師咁樣講，其實我覺得佢所講嘅嘢正正就係我考 DSE 之前需要知道嘅嘢咯。咁所以都好多謝間老師同我哋分享啦。我本身對間老師印象係完全有少少改變咗啦。咁而家就覺得其實間老師都幾有趣啦。咁相信間老師上堂嘅時候都會不停咁講一啲好有道理嘅一啲小故事，就完全係即係可能用一啲好生活化嘅例子去講一樣好正經嘅嘢咁樣咯。